通知廚房。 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整芒果椰汁西米露。芒果香甜，椰奶香濃，絕對係一個大人同細路都中意食嘅夏日甜品。首先我哋要準備芒果汁，想懶啲好似我咁嘅話，可以直接用一啲芒果汁嚟做。不過買芒果汁有兩隻嘅，大家要小心啦。一啲呢係只係加芒果味嘅果汁，我哋唔好用嗰隻。要用嘅話就盡量用一啲純天然嘅果汁，或者用一隻專係愛嚟做甜品嘅芒果蓉都可以㗎。如果買唔到新鮮芒果汁嘅話，自己打亦都可以，不過就麻煩少少。我哋攞一個芒果出嚟，將兩邊嘅果肉切出嚟，中間嘅核就唔要。然後將佢去皮，攞入邊嘅果肉出嚟，再加指定份量嘅水落去，將佢打成芒果汁。然後將芒果汁放喺煲入邊，加入指定份量嘅冰糖落去，用中火將冰糖煮溶佢。如果你嫌冰糖溶得麻煩嘅話，可以改用黃糖去做。當啲糖溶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入指定份量嘅椰奶落去，然後就可以熄火，將佢攪勻。椰奶攪勻好之後，我哋記得要試一試味。呢個糖水係要凍食，所以應該係比較甜少少㗎。如果你發覺唔夠甜嘅話，就不妨加多少少糖落去。糖水我哋將佢過篩一次，倒入去一個器皿入邊，令到糖水更加順滑。再將啲糖水放喺雪櫃度，將佢雪凍，咁一陣間就可以食噶啦。之後喺煲入邊加入2公升嘅凍水落去，再用大火將佢煲滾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加入西米落去。我就貪靚，用咗啲大粒嘅西米落去煮，諗住一陣間出嚟望落去個樣靚仔啲。不過我就非常之後悔啦。因為大西米其實要煮好耐噶。我哋而家大火落完啲大西米之後，要轉佢做細火，煮佢20分鐘。煮嘅時候唔可以冚蓋，要將啲西米攪勻佢，以免佢黐底。然後冚蓋熄火，焗佢個半鐘頭，仲要重複做呢個步驟2到3次，直至所有嘅大西米透明為止。真係非常之漫長㗎。其實如果唔係我貪靚，用返啲普通嘅細西米仲好。當然質感上佢冇大西米咁煙韌，但係一樣非常之好食㗎。而且佢做法快捷簡單好多。水滾掉落去，轉細火煮佢2至3分鐘，然後熄火焗佢30分鐘，咁就煮完㗎啦。煮好嘅西米，我哋倒落一個篩入邊，將煲入邊嘅熱水完全隔走佢，然後就好似我咁用一啲過濾嘅水，又或者用一啲飲用嘅冰水，將西米浸大概15分鐘，令到佢完全降溫，咁然後隔好水就可以用噶啦。你見嗰啲大西米，就算煮咗佢好耐都好，仍然有少部分冇辦法煮到佢完全透明。但係我唔會再煮落去噶啦，最多嗰啲我唔食嘅啫。再煮落去嘅話，我諗我去到凌晨都仲未食得呢個甜品啊！將浸凍咗、隔好水嘅西米同埋雪凍咗嘅芒果椰汁撈勻佢，將佢哋滗喺一個碗入邊，然後仲要加埋一啲新鮮嘅芒果肉落去。搞掂啦，可以食啦！鮮甜嘅芒果，再配埋一個香濃嘅椰奶，仲要加埋煙煙韌韌嘅西米，真係非常之好食噶。最後嘥多你30秒提你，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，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煙簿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
拜拜。